大黑龍，合石仔嘅咋你去，特夠金單合石仔嘅你係。大黑龍魚。哇！點解佢嗰把咁乸型？燈效嚟㗎嘛。呢個咩意思啊？打唔使打去揾啲嘢食。嚇？我唔會食啊！唔使打都唔食啊？我話嘢都唔食啊！總之帶多幾個 friend 過嚟俾我幫手做馬抽場。試運啊！試運啊！其實你哋仲讀緊書嘅，應該學校推廣下啊嘛。嚇？即係你喺自己中學度推廣。我都唔係讀中學，嗰陣時你仲讀緊中學嗰陣啊？我讀中學嗰陣時我都唔係，我都未入門。係啊，咁近嘅咩你？我一年啫嘛入嚟。新仔嚟嘅就係呢個，你個大師兄嚟㗎。我算俾我好冇面㗎，大師兄。我呢啲收咗山成個幾月有等，你都輸俾我，你自己檢討下。點解你呢個歲數仲可以識到咁嘅名？點解我後生你咁多？我主要係食咗呢一下毒之後，我真係好唔舒服。跌晒呢就要俾人罰場，污做動作。咁嗱，你冇俾100蚊我，你冇俾100蚊污糟動作。我會俾100蚊我就係犯低。我痛到咁樣都攞16分，應該啦。你叻啦！冇帶護胸板㗎。可惜技不如人。你着Miss 係咪 Alex 嗰件夾咪啱咯，黑色一體化㗎。我覺得佢好有 Alex 水 feel， 佢扭埋條腰咋。唔係 Alex 嗰種係即係你學一個講下我都識斬，但係佢咁樣揈㗎，佢係爭得遠啦個。咁冇辦法，人哋係 C 老師。軍刀嘢嚟啫嘛。我又唔係軍刀。因為扭太身，但係佢扭係扭得好。結果我上次華星打軍刀打得好過我打曬索。算把啦，老實講，我覺得真係唔好諗呢啲嘢。你咁啱啫，你知啊？你打得好嘅原因，只不過係用翻你自己發揮你自己優勢，但係並唔代表你將你個 system 嘅發揮出嚟。即係發揮自己嘅優處，呢個係真嘅，但係就冇再發揮更多嘅嘢。